大家好，我係 Billy。我哋繼續講下 Meter SDK 點樣加一啲 interaction 嘅功能嘅。今集我哋會講 poke interaction 嘅，即係話廣東話就係篤或者撳個掣啦。咁要去篤人背脊或者撳人哋個掣咧，我哋就要 set up 一個叫 poke interaction 啦。咁我哋喺 Meter Tools Building Blocks 裏邊咧，我哋要揾到呢一個叫 poke interaction 嘅，咁我哋加佢落去。咁我哋究竟加咗啲乜咧？發覺佢係加咗叫做 poke interactor、hand poke interactor、hand poke limiter。咁其他啲嘢就之前加咗噶啦。咁但係咧，佢又冇加到 control 啦 poke interactor 喎，所以咧，佢呢個 building block 咧就會加咗手，用隻手嚟篤嘅啫。你放低隻手用個 controller 咧，佢就篤唔到喎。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我哋就要去自己人手加翻啲嘢落去啦。咁我哋咧首先就係揾到喺邊度加啦。咁我哋要加嘅地方咧就係喺嗰個 player 啦、camera rig 啦裏邊嘅 interaction， 然後咧我哋揾 controller interaction， 跟住 left controller， 跟住就 controller interactor。喺呢一度咧，我哋就要加我哋嗰個 poke interactor 啦。咁要揾佢出嚟咯，我哋喺個 search 嗰度 search。喺呢一度，記住呢一度 search 嘅時候咧，一定要揀咗 search 邊一啲 library 嘅。佢呢度咧 search in asset， 咁你要改翻做 search all interactor。咁你發覺咧有好多個 poke interactor， 有 hand poke interactor， 同埋有 controller poke interactor 啦。Building block 度已經幫你加咗 hand poke interactor， 我哋依家人手就要加呢個叫 controller poke interactor， 就係呢一個啦。咁呢個要加去邊咧？就要加去頭先嗰度話嘅 controller interactor 呢度啦。係啦。controller interactor 即係加喺裏邊變成子物件，咁我哋 drag 佢過去，加喺 controller interactor 下邊，或者就咁篤住佢嚟加，放手，佢就會多咗叫 controller poke interactor 啦。咁左手嗰個加完咧，我哋加埋右手啦，都係加呢個嘢落去嘅啫，一樣嘅，加落去。咁你見到呢個 controller interactor 下邊咧多咗個 controller poke interactor 啦。咁左手都係啦。Under 呢個有個 controller poke interactor， 佢就可以利用 controller 嚟篤人背脊噶啦。除咗用手篤，仲可以用 controller 嚟篤，係咪好開心咧？做完呢度咧，我哋就要揾下佢頭先加嗰個 poke interaction 嗰個物件去咗邊啦。咁你撳兩下睇下去咗邊，原來去咗個地下度。咁我哋就將佢喺地下度搬翻上嚟啦，搬翻去一個台面嘅位置啦。咁我哋又係撳三個軸心嘅中間，撳住 Shift 同 Control 喺個 Window 度撳住 Shift 同 Control， 然後撳三個軸心嘅中間，然後咧就喺個台面度捽下，咁你又會發覺佢係其實係貼住個台面嚟喐，咁就可以貼咗落去台面度。然後我哋就擺埋一個角落頭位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俾你嘅好簡單嘅一個示範啦。係一塊平面嚟嘅，一張紙咁嘅嘢。咁你篤佢嘅時候咧，佢又會推進佢嘅。好啦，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我哋都係有個 example 可以擺翻落去嘅喎。用咩 example 咧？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 search， 你要 search all 啦 ，search 嗰個叫做 big red button 嘅物件嘅 big red button 係啦，有一個 prefab 即係實心嗰個立方體啦，呢個。就係個 big red button 啦，咁我哋又可以搬佢過去。好，放手。咁呢個就係 big red button 個掣啦，褪翻過少少。撳呢個掣，睇下撳唔撳到啦。咁我哋依家就可以喺個 headset 度測試。咁我哋依家去咗我哋個測試場景啦。咁我哋試下我哋嗰個 poke interaction。係可以 pop 到嘅。呢度都可以撳掣嘅。我哋之前就試咗將嗰隻假手擺落去個 controller 啦。咁我哋依家 set 翻，淨係用手，唔好用個 controller， 再試多次嘅。我哋之前都講過啦，用 player camera rig 撳一撳佢，然後裏邊咧
下邊呢度咧就有個叫做 OVR Manager 嘅，咁我哋揾下邊啦。佢下邊有一個叫做 Controller Head Driven Hand 個 Pose， 就係呢個啦。我哋改翻做 Natural， 佢就會淨係見到隻手，唔會見到個 controller 啦。咁我哋而家試下 play， 我哋而家淨係見到隻手啦。所以我哋而家試下篤佢啦，篤到呢個都係會篤到佢變色噶啦。掂到佢下咧，佢就會話你掂到啦，就會藍色。真係篤到咧，即係去到最重咧，佢會變綠色嘅。咁呢張紙嘅物體咧，你可以安排喺你嘅遊戲裏邊嘅 object 嗰度嘅呢張紙。咁一陣間我哋真係擺喺個遊戲嗰度，我會教大家點樣用嘅。如果唔係，你可以借佢呢啲 sample 嘅掣啦，嚟擺喺個遊戲度用啦。咁呢個 Meta 個 tools 嗰度 provide 嘅 sample 掣。咁依家呢個就係 poke interaction 啦，篤人或者撳掣啦。咁我哋已經做到噶啦，咁樣撳都得嘅，打橫篤都得嘅。手拍唔得嘅，原來打側係唔得嘅，原來前邊嗰隻食指篤嘅先得嘅。如果咁樣三隻手指一齊篤得唔得咧？係唔得嘅，原來篤人一定要係用食指先篤到人。下次你篤人嗰陣時小心啲啊，一定要用食指先篤到人嘅。我哋依家就要加一啲音效落去我哋嗰個掣嗰度，即係將呢個 pop interaction。當我撳嘅時候，我要有啲音效。咁點樣做咧？首先咧，我哋將個音效擺落呢個物件度先。咁我已經揾到一個 sample 裏邊咧，已經有啲音效噶啦。咁我哋就求其揀一個擺落去 ，drag 佢落呢個物件 pop interaction 裏邊放手。咁咧就發覺 pop interaction 下邊咧已經加咗個叫 audio source 啦。然後咧佢有一個音效嘅 MP3 檔案就呢個啦。咁然後其他嘅 setting， 但係有一個 setting 我哋要熄咗先，叫 play on awake， 因為你唔想個音效一開個遊戲佢就響，咁你要等佢有 action 先響嘅。好，咁個音效熄咗佢先。然後第二個 component 我哋要加嘅咧就叫做 interactive unity event 啦。咁無論你係用 grab 嘅 interaction 又好啦， pop 嘅 interaction 又好啦，你都可以用呢個 interactable unity event 嘅。咁佢做乜嘅咧？就係話根據你同佢 interaction 唔同嘅狀態咧，佢都可以有一啲欄位俾你加你想要嘅 action 嘅。譬如有啲咩狀態咧，就係 hover， 即係你掂到嗰樣物件 ；unhover， 即係你由掂到一鬆手嗰剎那 ；select 就係你撳實粒掣或者你已經捉實嗰個物件，就係 select；unselect 咧就係由你捉實或者撳實開始鬆手嗰剎那，就係 unselect 啦。我哋依家就想佢 select， 即係話撳實先至會響。咁我哋加個聲效啦，就加個加號。然後咧，我哋就要將呢個 building block pop interaction 本身擺落去喎，因為佢係有一個聲效嘅 component 啊嘛。咁然後我哋就揀呢個 audio source， 然後我哋就 play。咁即係話咧，當佢俾人個掣俾人撳咗咧，佢就會播呢個聲效嘅一次嘅，播一次就停啦。好啦，除咗之外咧，呢一個最重要嘅就係呢有個叫 interactable view。咁佢咧其實係話要 monitor 邊粒掣嘅，你要擺粒掣個名落去，佢先至會識得話究竟 base on邊粒掣去 take 呢啲 action。咁嗰粒掣其實就係呢個 object 自己啦 ，pop interaction。咁我哋將呢粒掣搬過嚟呢度，咁佢就會淨係 mon 呢粒掣啦。咁即係話，雖然你擺呢一個 script 喺某啲物件，佢可以唔係 mon 自己，可以 mon 第二個物件或者第二粒掣都得嘅。好，咁我哋依家就做完啦，我哋可以再測試啦。咁我哋試下篤呢粒掣啦，依家已經變咗橙色啦，我哋見到係啦，依家達到我哋個效果啦。我篤佢會出聲嘅。咁呢一個 built-in 嗰個 button 佢自己已經有個聲效啦。好，測試去到呢度啦，多謝各位收睇今次嘅片。然後我哋就會開始講下點樣將一個
用 Steam VR plugin 嘅遊戲改裝成用 Meta SDK 啦。多謝各位收睇。如果你都中意收睇呢一類嘅 VR development 嘅 video咧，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請你訂閱、按讚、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埋撳下個鐘，下次就會通知到你啦。拜拜。